And He wants to heal. 佢好想醫治我哋， He wants to heal you. 佢願意醫治我哋， He wants to deliver you. 佢要我哋釋放出嚟。 Because God says it's enough. It's enough that you suffer. 夠啦，你嘅受苦夠啦， Today you need to receive that 今 healing. 日你要領受嗰個醫治， In Jesus' 奉 name. 耶穌嘅名字， In Jesus' 奉耶 name. 穌嘅名字，夠啦！ 神你俾我哋權柄展開聖靈主我哋一切嘅小信、一切嘅失信、我哋嘅需要字，通通脫去，叫我哋嘅信心被提升，佢哋攞翻佢嘅權柄，認知我哋嘅生命係上帝你嘅保護。哦，耶穌，耶穌，耶穌。思維同牧師出嚟，係全教會要祝福我哋嘅牧者，祝福我哋嘅思維。And together, I want to bless you and I want to honor both of you. Oh, Rabasana, so they will give you name, so they will come to you. You want to sit down? Yes, Rabasana. 我哋請啲領袖出嚟，執事出嚟係圍繞住我哋嘅牧者。咁我哋
出我哋嘅祝福嘅手，要祝福我哋嘅牧者。哦，咁樣先。我牧師，我嘅師母82歲，依然在基督入邊咁堅固，依然在基督入邊奔跑屬靈嘅道路，依然嘅不放棄，忠心於上帝運託俾佢哋，託付俾佢哋嘅使命。今日在基督嘅榮耀嘅同在裏，我哋嚟尊榮佢哋好嗎？我哋尊榮我哋牧師，我哋尊榮我哋嘅師母，我哋用方言嚟為佢哋講。我相信大家有聽過我講過嘅信息入邊咯，我哋個上帝，我哋天父會聽我哋嘅，佢同我哋講話，係咪？我講過話，佢同我哋講，佢會向我哋講話，
有時聽佢禱告。咁呢個見證咧係其實呢上個禮拜啫，因為上個禮拜星期三就去一個醫生個醫務所度就去註冊啦，叫佢同我照腸，唔知佢照腸係咁就咁嗰日星期三就醫生睇咗我，咁尾就攞嗰啲瀉藥或者係大嘢，星期四就我去照嘅。咁嗰個醫師人我講先你個費用。佢哋呢個醫生唔收信用卡，我俾現錢，用你星期四嚟照腸你個照腸個錢係1200蚊，所以我好舒服，因為感謝主你。咁我就離開嗰時候，咁個聲音同我講嗰個醫藥費咧係11年前你照腸同樣個價，咁我諗11年前個價，我記得係800蚊，800蚊，800蚊係唔係？咁樣個聲音，我嘅聲音或者聲調我都唔知，但我覺得總之入邊有一種感動係照。11年前照腸個價，所以我如果真係感謝主係先嘅，我講咧就感謝主啦。咁拜四就去進行呢樣嘢啦，照腸做晒後嗱可能就後尾最尾做晒後休息，後來就醫生就叫我解釋咗先。咁當我去護士嗰度。個護士嗰度去俾錢啦，個護士講冇藥費，咩都冇啊，你個醫藥費800蚊啫。我感謝主啊！你講11年前，我聽佢好似喺入邊講11年前個價係800蚊，今次11年後啊！11年後佢興客佢，實在係呢間千年嘅圖案，即係又係800蚊，咁唔知，即係弟兄姊妹，我哋個天下爸父，佢好愛我哋，好愛我哋，但係我相信係你係一個，相信有條件嘅，你係信服，你係聽從，你係同佢建立關係，好似嗰啲。拜佢有臨時抱佛腳，你明白意思嘛？臨時抱佛腳意思話，有時你揾耶穌，冇時又揾耶穌，冇時同佢冇關係。呢個耶穌佢係天下爸父唔中意。如果你係做阿爸嘅，你係有個仔臨時有事嗰時你揾你，冇事啊，睬你唔睬你嘅。你阿爸，你做阿爸你中意嗎？唔中意啦，係咪？所以我哋係天下爸父一樣，弟兄姊妹，你係基督徒，你係上帝嘅兒女，多啲同上帝建立關係，多啲將佢，多啲愛，翻教會入邊一齊嚟敬拜佢，聽佢嘅説話，你要拎實上把條説話放喺心中邊。我相信你呢個得到上帝好嘅，上帝會賜福俾你。相信，如果你做基督徒，你知道呢個係話，進行愛越多，要建立關係。我請開始你嘅歸主。我唔知你講邊條，因為你有個見證咧，就講到有約個問題嘅，好英文，約對方。God bless all of you. 上帝祝福你。No, God is good. 我哋知道上帝係好，我哋嘅上帝好好嘅上帝。He listens to our prayer. 佢聽我哋 When 禱 we 告。pray, He will always say, "Wait for your time.
you will be healed. That's what happened to my leg. Actually, my leg here, I got sprained last 2 years ago, I think 3 years ago, I think. I fell down and I was broke. 你哋記得啦，牧師我嘅腳2-3年前咧 Two rods, you know, 整個 one 手術 rod and another was screw. Then this leg okay already, you know. Only but recently, this leg. 但係近來咧，另外一個腳開始有問題。 But God, I told God, God, you know what is best for me. 主啊， You 但係我同上你講，主啊，你知道乜嘢係對我最好？ You will heal me. I 你一 know 定會 there 醫 is 治 no 我。 more pain. So praise God that He has already healed me. 阿咩？係上帝真係我在嘅時間醫治 Glory 我。 to Him. Praise Him with all the glory. 你最大嘅榮耀好嗎？ I pray that 多謝。好啦， 哈利路亞！我講埋佢入邊啲本身神嘅啦。但我想講，我知道上帝嘅道已經在我哋嘅心中。今日嘅道好簡單，上帝會醫治。上帝已經施行醫治出嚟。因為上帝講，佢嘅道使我哋得全。佢嘅道使我哋得全面。His living word is the one that makes us whole. Is the one that makes us complete. 我啱啱尋日其實完不開一個33個小時嘅 non-stop worship， 23 hours。我哋全個馬來西亞一個特會，有幾個弟兄姊妹都有參加嘅。我哋叫 Rebel from God's Glory。全馬來西亞都嚟到呢個地方叫石家灣、石洲園，我哋講我哋有3到3個鐘嘅不斷敬拜。上帝啟示係講馬來西亞要準備乜嘢？你要準備經歷耶穌，要準備耶穌要快來啦，耶穌要來嘅日子好近。今日我哋喺呢度嚟領受上帝俾我哋嘅福氣，唔係因為我哋有幾勁，係因為耶穌愛我哋，係咪？唔係我哋做得有幾好，唔係因為我哋敬拜有幾勁，唔係因為我哋服侍有幾多。你姊妹，如果我哋服侍有幾多都好，可以領取到上帝俾我哋嗰一年，好多人已經服侍開1000倍、10000倍㗎啦。但係上帝愛世人，唔係因為世人做乜乜嘢，而係上帝掌權。因為上帝嘅恩典 ，It's God sovereignty。但係咁即係耶穌嘅，你知唔知你同我被揀選？你同我被蒙召？你同我被差遣？你聽做乜嘢啊？要做世界嘅光。世上，你姊妹，我哋敬拜完開之後點啊？活出上帝嘅道理，活出上帝嘅光嚟，帶著個醫治祝福其他人，帶著個能力去做上帝嘅出口。你講弟兄我唔識講道，唔需要，你同人哋講耶穌醫治我，你同人哋講耶穌愛你。你同耶穌，你同其他人講，我係信耶穌㗎。呢個就係你嘅光，呢個就係你嘅鹽。我哋世界好需要呢個馬來西亞，你同我好需要我哋嘅禱告。8月31號，我鼓勵你同我一齊參加我哋怡保全部商堂聯合嘅禱告會。嗱，每一年我哋喺教會怡保花園堂，我哋有個聯合禱告會8月31號。今年大型啲，其實唔係我想嘅。如果上帝冇嗌我唔會做，但係上帝講開説話，分享開嘅時候，我問上帝好多嘅見證，我講上帝冇可能㗎，我教會嘅領袖冇可能講 OK，我講教會唔夠錯㗎啦，
冇可能。其他教會講，你哋做啦，你哋教會做，我哋支持你。我講冇可能嘅事，做咩你會支持我？但係因為呢個唔係我嘅時光，你知道呢個唔係我嘅時光。上帝要我哋嘅怡保傳媒方堂帶領個敬拜、帶領個禱告嘅時候，係要叫我哋成為世界嘅光、世界嘅鹽。咁怡保教會入邊有份。我要祝福你同我，英文堂已經有60幾位會從這個烈火特會嘅生去參加呢個嘅特會，呢個嘅禱告會。弟兄姊妹，有買到烈火特會嘅衫嘅話，有得買㗎。嗰幾位嘅我哋嘅叫咩啊？唔係我哋嘅整衫嗰個。整衫嗰個叫咩？設計嗰個唔係嗰個係總之係嗰個，我唔係講總之佢哋喺呢度，我買衫嘅快訂啊，快訂，因為佢哋要做幾百件啊而家，因為印尼行都order咗幾十件，我哋有印尼行，有英文行。我哋中文堂已經買開，感謝耶穌，你快攞翻出嚟寫一寫。仲有啲未買嘅。仲有未買嘅，快啲買，快啲報名。加上執事或者係俾我哋向我哋快啲落訂單，講我哋要作呢件衫，一齊嘅出席嘅禱告會，一齊嘅禱告。阿們啊！馬來西亞要禱告啦，上帝要改變，上帝要嚟做新事。你要做好準備，但係我哋要做好準備。阿們，請我哋祝福你。主今日好特別，係因為上帝你自己做工。主我哋唔敢誇自己有幾厲害，因為主呢個唔係我哋自己嘅工作。聖靈多謝你。多謝你嘅話語，多謝你嘅鼓勵，多謝你嘅釋放，多謝你嘅醫治。主，我哋知道在呢入邊完全都係阿們，必成就了。主，你嘅醫治必成就了。你嘅同在必帶嚟安慰了。你嘅引領必在我哋嘅中間彰顯。主，你記住個感覺，罪可以完畢，交談可以停止，但係上帝你嘅工作唔會停止，必定成全上帝你嘅旨意。所以主，今日我哋所呼求耶和華的，必得成就。我奉耶穌名字福利這個我哋教會上下，無論係新嚟嘅弟兄姊妹或者已經嚟咗好耐嘅弟兄姊妹，主，佢哋更加嘅要經歷上帝你嘅同在。在呢個禮拜入邊，主啊，我哋會繼續嘅經歷上帝你嘅醫治，繼續經歷上帝你嘅安慰，繼續經歷上帝你嘅信實，繼續經歷你奇妙嘅恩典。因為係你將祝福賜下，係你將醫治賜下，係你帶領我哋度過。主，我哋也有祝福香港嘅團隊。我謝你今日透過佢哋嘅見證同我哋講，上帝你係信實嘅上帝，上帝你係醫治嘅上帝。上帝，縱然我哋經歷風風雨雨，我哋依然要在教會一家人入邊彼此鼓勵、彼此順服、彼此代禱、彼此關懷嘅時候，我哋一家一家嘅成長，一家嘅經歷耶穌。所以主，我哋祝福香港團隊，當佢哋星期二要翻到去吉隆坡嘅時候搭車，或者主佢哋起居飲食都分別為聖嘅時候，上帝你與佢哋講説話。當佢哋主啊服侍我其他教會嘅時候，服侍翻佢哋自己教會嘅時候，主佢哋首先會俾聖靈嚟服侍，聖靈嚟澆灌，聖靈嚟帶領。
主，我哋奉耶穌名字義保全面分堂祝福呢個香港嘅團隊，讓佢哋興旺福音，讓我哋見到係上帝你嘅大能，上帝嘅恩手在你嘅生命入邊。主，我哋今日領受開上帝俾我哋嘅福氣，上帝你嘅同在，主你與我哋每一個人同在，平安會俾我哋每一個人永遠會俾你直到永遠。奉耶穌基督嘅名字求，阿門，阿門。如果你仲未需要祈禱嘅，我哋就祈禱啦。Thank you.